Hello， 大家好啊！歡迎翻嚟 Superfresh 嘅 channel。咁撳得嚟呢條片嘅你呢，我相信你仲有幾日呢就要考你嘅 DSE Bio 卷。咁喺大家考完主科，等緊開考 elective 嘅呢幾日面呢，我希望可以拍幾條片啦，同大家呢去到溫下一啲嘅 DSE Bio 嘅熱門課題。咁有啲呢可以算係啲貼題啦，咁但係啦，亦都係有啲呢係一啲好大熱門嘅課題啦，基本上呢年年都一定會考噶啦。咁希望呢喺最尾呢幾日啦，可以繼續幫大家呢去到 refresh 一下個記憶。咁今日呢條片入面呢，想同大家溫嘅係 Chapter 19 Ecosystem 入面兩個好重要嘅 cycle， 咁樣咧就會係個 carbon cycle 啦，同埋 nitrogen cycle。好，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即刻開始。好，咁首先啦，個 nitrogen cycle， 如果咧我俾大家呢一幅嘅圖啊，你哋咧可唔可以喺30秒之內去到咧 label 晒每一個箭嘴，到底咧係代表緊啲乜嘢嘅 process 啦，同埋啦佢咧係需要用啲乜嘢嘅 bacteria 做嘅咧？咁希望咧大家可能可以停一停呢條片啦，然之後啦就俾少少時間自己去諗一諗。好啦，咁希望咧大家腦入面咧已經叫做有自己嘅答案啦。咁樣咧我哋就去到溫一溫呢一個 nitrogen cycle 嘅 process 啊。好啦，咁我哋 nitrogen cycle 入面咧就即係可能好多書入面啦，會整到一個好大個表啊，好多唔同 process 啊，可能會好亂咁樣嘅。咁但係啦，呢度咧，我想好簡單咁樣將呢個嘅大 process 啦 break down 成為4個細嘅 process。咁佢哋咧就會係 nitrification、decomposition、nitrogen fixation 同埋 denitrification。好啦，咁基本上咧，成個 cycle 最重要咧就係呢4個 process 啦。而我哋主要睇一睇佢啦。nitrification 佢咧就係靠 nitrifying bacteria 去到做㗎，而佢做嘅嘢啦就係將啲 ammonium compounds 變成 nitrates in soil。第二個decomposition 咁咧，佢就係靠 petrifying bacteria， 而佢就係將 organic waste 同埋啲 dead bodies 佢哋入面嘅特別係 protein 啦，將佢咧 break down into ammonium compounds 嘅。好啦，第三個啦就會係 nitrogen fixation， 就有啲嘅 nitrogen fixing bacteria 將一啲嘅 nitrogen gas 佢哋咧可以係喺個大氣入面嘅 nitrogen gas 啦，又或者啦佢哋咧會係喺個 nitrogen gas in 個 soil 嘅，咁樣咧就會將佢哋變成 ammonium compounds 或者啦係個即係 nitrates in soil 啦。而呢個啦你就話啦哦，咁到底即係變成係邊一個啊咁樣咧？咁其實咧有好多時候啦喺即係 MC 啊甚至係 long quiz 咧都考得好唔 specific 嘅，即係佢唔會 exactly 問你到底係邊一個啦。咁但係啦我哋知道嘅咧就係啦我哋 nitrogen gas 做起點嘅，咁就只有咧個 nitrogen fixation 嘅啫。個 nitrogen gas 做起點嘅就係個 nitrogen fixation。好啦，跟住最後一個啦。就會係個 denitrification， 就係靠個 denitrifying bacteria 去到做嘅，咁就係將 nitrates in soil 啦，將佢咧變翻做個 nitrogen gas。好啦，咁我哋溫完呢4種唔同嘅 bacteria 之後，同埋個唔同嘅 process 之後啦，我哋睇一睇翻個 graph， 我哋就開估翻咧，到底頭先嗰個 graph 嘅答案係啲乜嘢啦？好啦，呢4個嘅唔同 process， 咁我 label 一下佢啦，然之後啦，我哋睇下咧，佢點樣可以 fit into 我哋呢個 graph 入面嘅箭嘴喎？好啦，首先 nitrogen in atmosphere，nitrogen 即係意思係啲 gas 啦 ，nitrogen gas in atmosphere 啦，咁樣咧佢就變成 ammonium in soil。頭先講過啦，所有 nitrogen gas 做起點嘅嘢，一定咧會係個 nitrogen fixation， 就係個 number 3呢個 process 嚟嘅。OK， 好啦，亦都可能你會拗啦，就話哦咁，但係呢個位置 nitrogen gas lightning 變成 nitrate in soil， 唔係都係叫做 nitrogen gas 做起點咩？好啦，咁但係咧即係 DSE 入面啦 lightning 啦係非常之極度少考嘅，所以啦，如果我哋見到啲嘢 nitrogen gas 做起點嘅，佢90%啊都係呢個嘅 nitrogen fixation， 佢就好少咧即係考你 lightning 咧點樣變成個 nitrate in soil 嘅。咁我哋咧就俾我括好佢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去翻 ammonium in soil 嗰個部分啦。ammonium in soil佢變成個 nitrates in soil 呢一個嘅箭嘴啦。好啦 ，ammonium in soil 變成 nitrate 咧，就會係我哋個 nitrification number 1嘅呢個 process 嚟嘅。OK， 好啦，咁然之後啦，我哋去翻呢一個部分啦，中間呢個部分比較好似好複雜啲，有多啲箭嘴嘅。我哋見到啦，有 nitrates in soil 啦 ，nitrates in soil 佢就會去到俾啲 plants， 然之後啦，啲 plants 就變成 ammonium in soil。同埋 去到 animals 嗰度啦。好啦，首先 nitrate in soil 被 plant take up， 我哋溫一溫咧，佢係做啲乜嘢嘅喎 ？nitrate in soil 被 plant take up 咧，係去到攞嚟整 protein 啦。OK， 啲 plant 需要啲 nitrogen 啦，去到整 protein。而啦，呢啲嘅 protein 咧就會靠 feeding 去到其他嘅 animals 入面。然之後啦，當啲 plant 同埋啲 animal 都去死咗之後咧，咁佢哋就會成為咗啲 organic waste 同埋 dead bodies。
然之後啦就會 become ammonium compounds。所以啦，呢兩個箭嘴都係咧表示住第二個 process，which is 咧個 decomposition 嘅。好啦，最後咧就會係我哋個 nitrates in soil 啦，去到咧個 nitrogen in atmosphere。好啦，咁呢個箭嘴有啲 confusing 啦，對唔住啦。咁樣咧呢兩個其實指緊同一樣嘢啦，就係將啲 nitrate in soil 變成翻個 nitrogen in atmosphere。而呢兩個箭嘴啦，基本上同一樣嘢啦，其實可以叫做查走咗一個箭嘴都 OK 啦。咁樣咧佢就其實咧會係最後嘅 number 4啦，個 denitrification， 將 soil 入面嘅nitrates 啦，將佢咧變翻做 nitrogen gas in 個 atmosphere 嘅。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圖，如果頭先你係幾個 process 全部都 fit 啱晒嘅話咧，咁我相信咧你對 cycle 都有一定嘅熟悉程度啦。係啦，咁不過咧，如果你係有錯嘅地方，又或者咧可能對個 cycle 冇乜信心嘅話咧，咁我希望呢一個方法啦，叫你咧去到將呢個 cycle 分開4個細嘅步驟，係可以咧幫到你容易啲去到明白啦，又或者咧係容易啲去到記得呢一個即係 cycle 嘅問題啦。好啦，咁所以咧嚟緊 DSE 如果有任何關於 nitrogen cycle related 嘅問題都好咧，咁就即刻諗翻啦。到底問題咧係問緊你呢4個步驟嘅邊一個步驟咧？而呢4個步驟入面嘅邊個步驟點樣 fit into 個 bigger picture 咧？係啦，咁而嗰啲唔同 process 用啲乜嘢 bacteria 去做咧？咁呢啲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應該係好簡單、好快捷啦，可以即刻去到記咗佢噶啦。好啦，然之後嚟到我哋下一個溫習嘅部分啦，就會係個 carbon cycle。可能又嚟考大家啦。望住呢一個 carbon cycle 嘅圖，嗰啲藍色遮住咗嘅4個框框，到底咧係代表緊啲乜嘢嘢咧？大家咧可唔可以幫我填翻啲窿窿佢咧？咁樣樣啦，又係停一條片，俾自己30秒時間去諗一諗啊！好啦，咁我哋咧又去到開估啦。咁個 carbon cycle 咧其實就相對簡單嘅。咁不過啦，2024上年嘅即係 essay 啦，係考嗰啲叫做 carbon cycle 都幾 related 嘅嘢，問 carbon footprint 啊等等嘅嘢啦。咁所以啦，佢考叫做 essay 嘅機會低啲啦。咁不過啦，亦都唔排除佢依然 MC 都有好大機會可以考啦。咁同埋或者係 long quiz 都會出嘅。好啦，咁carbon cycle 嘅重點啦，基本上啦，所有嘢我哋咧都係去到有個終點係個 CO2 in 個 atmosphere 嘅。咁而有啲乜嘢嘢會去到 form 到 CO2 in the atmosphere 咧？包括啦，我哋咧喺 carbon in the form of organic matter in organism， 即係啦，例如一個嘅即係一個動物啦，咁樣咧佢就會做 respiration， 佢做 respiration 就會直接 release 啲 CO2 啦。佢死咗之後就會有 decomposition。咁 decomposition 咧，亦都會 release CO2。而啦，如果再係耐啲之前死嘅動物或者植物嘅話咧，佢就可能會 become fossil fuel 啦。而我哋喺燒 fossil fuel 嘅過程入面咧，咁就會再去到 form 到 CO2 in 個 atmosphere 嘅。好啦，然之後啦，我哋啲 CO2 in atmosphere， 佢哋就會被啲 plant 去到吸收咗做 photosynthesis， 然之後啦，佢咧就即係呢個就個 word equation 啦，去到 form glucose， 而 glucose 就會 enter 翻個 food chain 即係啲嘅 organic matter。咁而嗱呢啲 organic matter 就會繼續 pass on to 其他 consumer by feeding 啦，而嗰啲嘅 consumer 啦，甚至係咧即係嗰個 plant 啦，其實咧都會再做翻 respiration 啦，被 decompose 啦，同埋咧有機會咧 form 到 fossil fuel， 去到完成呢一個嘅 cycle 嘅。係啦，咁所以咧 carbon cycle 其實叫做相對個 nitrogen cycle 啦，我覺得咧係比較簡單啲嘅。咁不過一樣啦，希望呢個好短好快嘅溫習咧，可以即係叫做唔好大家太多溫習嘅時間啦，咁同埋啦，可以咧 refresh 一下有啲乜嘢咧，你係應該而家要去到滾瓜爛熟噶啦。咁而咧喺呢個短嘅時間入面啦，希望咧亦都可以鞏固你已經有嘅知識。好啦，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嚟緊咧都有幾個即係想同 plan 咗同大家講嘅 topic 啦。咁不過啦，如果咧你有啲咩其他嘅課題都想我去到幫大家最後溫習想我講嘅話咧，亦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啦。咁希望咧大家最後呢幾日去到盡力以赴啦，去到最後衝刺啦，真係將最後嘅力咧擺落最尾呢1-2個禮拜，咁真係就快完啦，真係見到終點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幫到你嘅話咧，咁就記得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啦，同埋咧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hare 呢片咧俾你一樣會考 Bio 嘅 DSE 戰友。咁樣嘅話咧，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